譚子希，我今日介紹嘅圖書係只屬於我的位置。姑姑就最鍾意匿埋爸爸媽媽肚下邊，因為軟綿綿、軟粒粒，好舒服嘅。有一日，姑姑就發現有隻蛋搶咗姑姑企位啊！姑姑就話啦：我要捐入去啊！我要捐入去啊！爸爸媽媽就話啦：你唔可以捐入去住啊！你可唔可以讓個位俾蛋蛋啊？姑姑就話啦：唔制啊，唔制啊！呢個位係我嘅。姑姑就攞張毛毛被嚟捲住自己，想將自己變返一隻蛋啊！媽媽就話啦：你唔可以捐落去住啊，因為隻蛋蛋唔可以離開住啊！姑姑就唔開心啦。姑姑話啦：爸爸媽媽一定唔愛我啦。姑姑就話啦：我憎死你哋啊！我憎死你哋啊！爸爸媽媽知道姑姑唔開心，所以爸爸媽媽就陪佢整嘢食，仲陪佢又陪佢畫畫，又陪佢游水，仲陪佢瞓覺，仲陪佢瞓覺添。爸爸媽媽攬住姑姑啊，但係爸爸媽媽講：你大個啦，你乜都識做啊！唔係咁樣講。但係爸爸媽媽都好愛你㗎。多謝大家。最尾嗰頁再講一次，最尾嗰頁唔係咁樣，撐少最尾，再揭後邊。係啦，呢度係爸爸媽媽攬住姑姑。爸爸媽媽攬住姑姑，就同姑姑講啦。姑姑你大個啦。但係爸爸媽媽都好愛你㗎。爸爸媽媽都好愛你嘅。爸爸媽媽都好愛你嘅。係啦，最尾嗰頁唔係好熟啊，知唔知道？